大家好，好耐冇同大家分享故事啦。咁今日想分享呢係詩篇嘅104篇嘅第13節。父親怎樣憐恤他的兒女，耶和華也怎樣憐恤敬畏他的人。其實呢，我自己嘅成長呢，因為我唔係同爸爸住嘅，所以呢，我唔係好明白爸爸嘅憐恤係點啦。但係當爸爸老咗入咗老人院啦，我見到佢雖然冇錢，但係呢，佢見我晏晝冇食飯啊，佢都會買蘿蔔糕俾我食啊。同埋佢知道我冇錢呢，佢有陣時自己冇乜錢呢，都會俾100蚊落袋啊。咁樣雖然係好少嘅嘢，但係我見到就係一份嘅愛咯。生命呢，其實呢，喺神嘅掌管裏面，喺神嘅時間裏面啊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會離開呢一個世界嘅。傳道書都有講啦，所有嘢呢都係冇生死嘅。咁其實想話嘅就係我哋在世嘅人啦，即係就算信咗耶穌嘅人啦，都要不斷要去努力啦。即係大家都會有唔同嘅難處啦、軟弱啦、問題啦，亦都大家嘅捆綁都唔同嘅，有啲可能多啲，有啲可能少啲。咁但係最重要係愛咯，最重要係一份捨己嘅愛咯，係啊。即係我自己就喺呢段婚姻裏面呢，我學習到就係我感恩啦，我有耶穌啦，因為有耶穌，所以我學習到嘅就係好多嘅忍耐啊，好多嘅即係想放棄而去繼續堅持啊。咁當然我自己亦都唔係話完全好嘅，我亦都會有做得唔好嘅地方啦。當然兩個都要付出嘅，都要去實踐出嚟嘅。咁我好希望大家弟兄姊妹會守望我啦，因為我星期六呢就會去婚姻輔導，咁就會上5堂嘅。咁人哋就900蚊一次啦，咁但係我感恩啦、祈禱啦，咁我可以有全面嘅。咁其實我知道婚姻輔導上完係咪真係會好啲呢？我都唔知啦。最重要係要實踐咯，因為有時兩公婆呢，太過唔識得尊重對方呢，即係變咗就係其實都會幾頭痛下嘅。但我曾經有諗過啦，如果我先生佢呢世都係咁樣嘅時候，咁點呢？我都係會咁愛佢咯，因為當我決定去嫁俾佢嘅時候，佢係乜都冇嘅。等於當初神對我哋立嘅約，就係我哋相信佢，我哋會有永生。神點樣憐憫我哋要點樣憐憫身邊嘅人。我相信啦，我相信我嘅先生呢，佢將來一定會係一時就係會係成為大器啦。因為我睇得出佢嘅愛心啦，同埋佢嘅服侍啦，係真係比一般人唔同嘅。雖然佢有好多嘅唔同嘅情況啦，可能要過度活躍啊咁樣啊，但係其實我反而覺得佢每一樣嘅捆綁啊，都係一個恩賜嚟嘅，即係祝福嚟嘅。咁好似過度活躍啦，可能俾人覺得都坐唔定啦，但係佢反而會好專心去做好多，因為算啲資優生嚟嘅，即係會做好多啲槍啊、打機又好叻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兩個人即係原生家庭唔同呢，可能呢都會有好多嘅磨合嘅。咁我覺得兩公婆最重要就係即係拗交實有㗎啦。咁但係就係要寬恕咯，要學寬恕咯。因為真係人生裡面呢，得罪我哋嘅人可能真係有好多㗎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如果唔寬恕佢哋呢，神都唔會寬恕我哋㗎。係啊，所以好想同你講，耶穌愛你。